嗱，今日又有好消息啦。咁今日睇到 LR 個網呢，就發佈咗一個新消息，就係有支新鏡，平靚正嘅新鏡。咩鏡啊？Mandala 51/1.4 E46嘅 PA 徠卡 M1 嘅鏡頭。哇！睇睇啲圖先啊，唔錯唔錯，真係復刻版，真係抄到十足十。哇！質感唔錯。哇！遠睇真係好似徠卡，梗係啦，致敬啊嘛。嗱，咁睇下價錢先，唔好講咁多。最重要價錢係幾多啊？嗱，有寫黑色版係人民幣1888，好意頭啊！銀色版應該係黃銅嘅嚟噶，係2688人仔。哇！乜都發喎，點先？美金圍起上嚟400蚊美金，OK 啊。呢支銀色係黃銅版嚟嘅，黑色呢就係鋁版嚟嘅。鋁版輕身啲，佢話輕150g，咁即係幾重啊？等等先，唔使心急，睇睇圖片先啦。嗱，向邊支鏡致敬先？嗱，佢係向徠卡嘅 Summit M1 嘅1.4 50mm PA 嘅致敬嘅，又係叫 Mandala 咧。嗱，睇下佢同徠卡支鏡比較下先，一模一樣外觀啊。鍍膜嘅有少少唔同啦。哇，唔好講笑，黑色同銀色都靚。講真嗰句，咁我應該都會買噶啦，買銀色嘅，因為夠聚手。我中意黃銅，黃銅即係金啦。哇，金色真係靚喎。嗱，黑色嘅鋁合金嘅版本呢，幾重啊？290g。銀色嘅黃銅版呢，就係385g。OK 喎，聚手啊，掟死人啊，得唔得啊？再睇睇啦，佢個光學玻璃加咗 ED 鏡喎，係咪啊？OK 啊。M1 仲有6 bit 曲添，佢對上35mm F2 嗰支冇6 bit 曲，點解？因為嗰支都係冇6 bit 曲嘅原版。咁呢支係1990年嘅，即係復刻1990年嗰支嘅。仲有啲咩啊？全開光圈係好濕，我只係中間嗰個中心點計濕啦，側邊就唔知啦。但係佢點都現代過舊鏡嘅，即係佢向佢致敬啫。但係佢都加入咗少少新嘅技術嘅。邊啲技術啊？0.5米嘅最近對焦，因為之前嗰支咧徠卡咧就0.7米嘅，即係近咗啦，近咗 OK 啦。咁如果用嗰啲轉接環呢，即係唔係用 M 機呢，幾近都有添。嗱，仲有咩啊？嗱，嗰個 filter size 就係46mm。
12片光圈葉，呢啲梗㗎啦。仲有啲咩可以留意呢？呢啲算啦，自己慢慢上個網睇啦。主要都係睇下佢外形，哇！真係一流，冇講笑。睇下啦，嗰啲 coating 都靚噶，冇講笑噶。E46PA，哇，卡食喎，有重新嘅感覺喎。全開光圈正啊，全開光圈霎又正，散景又有味道，完全係現代加古典味二合一，唔係洗頭水啊。價錢又親民，所以話呢，大家要密切留意啦。做咩可以睇下？睇下先。致敬真係一流，平靚正。以呢個牌子，我覺得都唔差。佢出之前嗰支鏡呢，其實嗰個做工同質感呢非常好。對焦又順滑，即係我講之前35F2嗰支七妹啊，復刻七妹啊，唔錯。最緊要佢有味道。有咩味道啊？梗係奶味啦，仲使講嘅。啲 sample 相太細啦，我都睇下先啦。呢個四角有一角喎，影風景即係點啊？呢啲啊，由佢啦，就喺呢睇下啦。影隻羊做咩啫？sample 相唔係太多。不過遲啲如果有 review， 睇咗 review 先，即係網上嗰啲 review，睇下嗰啲相點啊。但係我都覺得應該唔會好差嘅啫，佢咁出發，因為你照 copy 啫嘛，係咪先？你唔會差得去邊嘅。散景，哇，O 唔 OK 啊？唔知啊，有冇 feel 啊？日頭咪都係咁咯，幾柔和啊，唔錯啊，又可以睇到啲 detail 位，啲影樹葉係嘛？不過都係嗰句，你啲 sample 都係太細啦，都係睇住先啦。哇，有中文字喎，梗係啦，大陸鏡。不過以大陸鏡嚟講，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唔錯，同埋佢就完全冇寫 Made in China，即係喺支鏡身度，咁算係咁啦。即係唔好大大個字寫住 Made in China，甚至乎用中文字寫住中國製，即係算點啫？咁人哋想低調啲噶嘛，得唔得先？唔好咁揚，抄都唔好抄得咁揚，抄你都唔好加埋啲無謂嘢上去，知唔知？全開即銳，佢講到即係全開光圈好銳利啦，中心點通常都係中心點好銳利噶啦，側邊爭少少啦，但係呢啲講求味道，唔使理咁多噶啦。鍍膜梗有鍍膜啦，又係多餘嘅係嘛？唔係嘅，即係佢介紹俾你啊嘛。散景有穩。即係韻味，即係有味道，唔錯，有古典味。近攝鬆容，即係近咗0.5米，本來係0.7米，致敬即係改良到0.5米，算係咁啦。平靚正又改啲，即係改啲好嘢咯，唔係無謂嘢咯，改良咗都唔錯。呢度寫住8月18號盲訂開啟，即係佢應該就係8月18號就可以訂嘅。可能佢數量唔多，所以就叫盲訂，就睇下有冇啦。不過今日22號先至有呢個發佈消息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過咗啦，由佢啦。
咁但係都大家留意下佢官網啦，睇下會唔會無端端有得買啦。嗱，睇下啲圖，哇！嗱，黃銅啊，金色嘅，你會唔會真係散甩晒銀色嗰啲嘢，變咗成支金色呢？都幾得意喎！嗱，佢金色真係唔錯。鏡片，哇，細細支 OK 喎，哇，靚啊，黑色都唔差，都好有質感喎，真係唔似大陸鏡。即係而家啲大陸鏡真係唔似大陸鏡，即係你就咁睇呢，佢嗰個做工啊、質感啊，尤其啲字體啊，啲字體先靚啊！啲字體佢唔會無端端用其他字體，佢一定跟足晒拉卡嗰啲字體，係咪拉卡字體呢？似唔似啊？哇！真係似喎，最緊要嗰粒紅點啊，大佬！紅點喺邊啊？嗱，呢粒紅點啊，真係似模似樣，紅點紅點啊！哇，菲林機都得喎，OK 喎，靚啊，真係靚，唔好講笑，真係必買。即係買襯衫都抵啦，係咪啊？講真嗰句，哇，黑色都唔錯喎，真係又輕，OK 啊！哇，拉卡同復刻真係驟眼睇真係一模一樣。你係表面啲字呢，啲字就係分別到究竟邊支係拉卡鏡啦，唔錯。睇住咁多先啦，大家密切留意官網啦，都唔差嘅，其實真係自己做咁睇佢 spec 同埋佢啲相啊、做工啊。至於 sample 嗰啲相就算罷啦，等佢遲啲有 review 嗰陣時再睇睇啦。我諗都唔差嘅，其實，但係我就未必會睇啦，因為我點都會買嘅。講真嗰句，即係想先睹為快，先買為快，係咪啊？因為佢真係產量好少，開頭出。好啦，密切留意大家。OK，今日呢個消息講完啦，下次睇下仲有咩新消息再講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先，拜拜。